Hello 各位同學仔 Happy Friday 又係我 Miss Ho 啊吓。嗱，咁今日咧我哋咧嚟做一個突擊嘅 live 啊吓。咁咁今日咧其實香港嘅天氣咧就好濕，咁同埋都係咪熱咧？行起上嚟都會熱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坐定定，如果向住啲有風嘅位，又會好似有啲涼，因為講緊係20至22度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喺呢一個咁嘅日子咧，我會覺得我哋依然都要扮靚啦，咁樣出門口會開心啲。因為如果唔係啲咁嘅天氣咧，立黐黐咁咧就真係好難頂。咁但係咧有幾樣嘢咧，我覺得今日咧要提一提你哋嘅。其中一樣咧，我今日咧之前同我啲姊妹咧去講咧，就係哇今日71咧啲雪糕咧，好似全部都減價半價，好吸引。跟住我就當係一個哇，好似咩世界大新聞咁咧，話俾啲姊妹聽，哇71啲雪糕今日半價咁樣，就係做3日啊咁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雪糕，不妨可以去睇下，有啲 Movie Adrias 啊嗰啲雪糕咁樣啦，咁都幾開心。係啦，嗱咁呢幾日咧，其實個天氣咧真係好熱啊！咁但係咧都想提一提你哋啊嚇，如果你係住喺香港嘅話咧，嚟緊咧，好似話聽晚開始咧，個天氣咧就會開始下降咧 drop 去比較凍啊！咁講緊係凍到會係13度啊、15度啊 drop 10度咁樣嘅，咁即係又變翻凍啦。咁所以呢排啲天氣咧個溫度咧真係時高時低咁樣咧，都真係幾難頂啊！咁同埋都真係立黐黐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都想提一提你哋一啲嘢啊嚇，因為我自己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幾懶嘅人嚟嘅。咁但我而家呢一刻咧，其實尋日有啲朋友仔咧，你哋喺銅鑼灣或者鋪頭咧撞到我嘅。咁一見到我咧，你哋都會問咧，咦 Miss Ho 你係咪淨係搽 sunscreen 冇化妝啊咁？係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有一樣嘢咧，都覺得咧，真係一定要用嘅。因為咧，如果唔係咧，我會覺得依排個天氣開始潮濕嘅話，又熱嘅話咧，會好笠嘅。咁就係乜嘢咧？就係咧，我會想提一提你哋咧，要用米粉啊，係啦，嗰個 finishing powder 米粉。咁如果你話你有用開有顏色嘅 foundation 嘅，你都可以之後咧，照用呢一個細嘅掃啦。我覺得細嘅掃上都 OK 嘅。咁咧就去掃少少米粉。如果你話我唔用 color foundation 嘅，咁你話我直接上米粉得唔得啊？得嘅，好似我而家咁樣。咁因為其實我覺得如果你哋用咗外鼻體嗰個咧，用得耐咧，其實我諗你慢慢會覺得皮膚白淨咗啦，膚色均勻咗啦，毛孔細咗啦。咁其實咧慢慢咧越嚟越多客咧嚟到我哋鋪頭有陣時咧，都發現你哋而家都開始已經越嚟越多客唔需要化妝，大家都會覺得乜粉底係需要嘅咩咁樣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哋想個膚色均勻啦，咁就唔係一味咧靠咧搭啲粉上去，因為其實你搽得越厚粉咧，首先一來當個天氣潮濕咧，無論你買啲乜嘢牌子嘅粉，佢點樣聲稱佢唔會甩啦，其實最後都會甩嘅，係啦，咁如果佢真係唔甩咧，其實你都要驚啊，因為佢真係食咗落你個皮膚嗰度咧，其實會幾侵害，因為佢黏住個皮膚啊。其實個問題係乜咧？係佢會妨礙咗咧我哋皮膚咧，佢會唔識更新。咁其實咧，記住一個道理好簡單嘅啫。其實咧，你要抗衰老，你要皮膚回春咧，最緊要你個皮膚要識得更新。得唔得？咁如果你皮膚唔識得再生嘅話咧，咁其實你係冇得回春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好多時咧喺出面有一啲嘅 products 啦，遲啲我哋都會有一個一啲 educational 嘅 post 咧，同你哋講下一啲嘅成分啦。其實有一啲嘅成分係我哋堅持死都唔肯落嘅，咁就係因為咧佢哋雖然可能俾到你哋個質感咧，個感覺係好似好話塊面搽完之後，但係其實佢哋係上面有一啲 silicone。有啲直，佢會令到我哋咧表面上好似抿咗啲毛孔啲窿啊、紋啊咁，但係咧其實佢會搭住個皮膚咧，長遠咧你繼續用咧，其實佢會防止皮膚嗰個嘅更新，因為其實皮膚嘅更新咧係要透過面嗰陣嘅角質層要自然脫落，佢至會識得俾 signal 俾底層嘅細胞去生一個新嘅細胞。咁但係如果我哋成日都好中意用嗰啲自己呃自己嘅 product 啦，咁咧你就只會長期搭住塊面。咁而 that's why 你會發覺點解我越老年紀慢慢大，我個皮就越嚟越薄咧？係咪真係年紀大皮就會薄到咁咧？嗱，係個皮會薄嘅，但係唔係薄到咁咯。係啊，咁亦都我哋可以透過用 CeraVe 啦，令到增強翻你嗰個嘅再生能力啦，令到個皮咧可以變翻厚嘅，得唔得？咁係啦，咁但係我重點咧，其實我想講嘅咧係
依排真係好熱，咁所以如果你哋想有少少控油嘅效果啦，又或者係令到個樣唔好油光滿面啦，因為出汗啊出油嘅時候，又或者係摸落去塊面想爽啲，唔想係行下街會覺得塊面好立好張嘅感覺咧，我會建議你哋咧掃好少得噶啦，少少嘅米粉薄薄一浸，咁就已經你可以全日咧，我 even 放狗咧去啲公園嗰度啦，同我隻Creamy， 咁咧其實 last 咧由朝到晚咧，我塊面都會係爽嘅，係啦，就唔會係張住立嗰隻嘅，得唔得？咁嗱，但係咧另外仲有一樣更重要嘅嘢係乜咧？係當我哋要搽呢啲嘅無論你係 foundation 嘅粉啦，定係米粉都好啦，一樣嘢真係要提下你哋嘅，因為我自己咧就個幾月2個月冇做，今朝至做翻嘅，就係洗手啦。咁大家會覺得好核突啊咁樣，係啦。咁其實咧正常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我哋啲化妝掃咧，其實理論上咧最好1個星期咧要洗一次嘅，因為如果你想你個毛孔冇乜暗粒，係啦，真係望落去係好乾淨嘅話咧，其實我自己發覺咧，真係每個禮拜咧洗一次化妝掃咧，我哋個皮膚咧會係乾淨好多，因為咧當我哋上呢啲掃嘅時候咧，其實始終好容易有細菌啊。咁你有啲菌喺度嘅話咧，其實你好容易就係會有啲暗粒啊嗰啲嘅情況出現，得唔得？咁又或者係堵塞咗自己個毛孔啊，因為上面可能都會有啲油脂啊，有啲污糟嘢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個掃咧記得好簡單嘅啫，整濕個番梘，跟住你用個掃輕輕打圈喺個番梘嗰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你再用我哋個洗掃神器，唔使落水嘅，佢上面有啲粒粒突突啦。咁你喺啲細粒嗰啲位咧，向住佢打圈咁樣去整濕嗰個碟啦，跟住你打圈咁樣啦。咁你再落多啲水，再揈下去啦。咁其實你咁樣咧，講緊1分鐘之內你就洗完個掃噶啦，係啦。咁我都要話我自己點解咁簡單咧？我每個禮拜都唔做一次咧，係啦。咁要成日要搞到係覺得，哎呀塊面好似真係多啲暗粒喎咁先至開始做呢一樣嘢。咁所以提下你哋啊嚇，唔懶得啊嚇呢一樣嘢，係啦，得唔得？咁另外最尾啦，亦都提一提你哋啦。咁因為雖然下個禮拜凍啊嚇，咁凍嘅時候，各位同學，因為呢排好多朋友都會問我就係話，喂 Miss Ho，究竟應該用 Le Creme Shine 好啊，定係 Blue Cream 好？咁其實我想講，喂兩個一齊用係得㗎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如果我哋係屬於中女之後啦，如果你話我仲係20零歲，又或者係我個仔仔而家青春期，塊面油冧冧嘅，咁我覺得咧呢一類型嘅人咧，我就真係覺得你淨係用 Le Creme Shine 就已經夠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嘅，我係屬於一個中女嘅，好多時候咧，大家都會同我講就係，我覺得有啲乾啦，乾得嚟咧，但係又會出粒粒喎。咁又會出到白頭啊，真係一嚿嚿瘡啊。但係咧，呢啲面珠墩位啊，呢啲眼啊，呢啲位咧，額頭啊，就覺得好乾咁樣。咁應該用邊支咧？其實 you need both 兩支，因為你其實講緊你有唔同嘅需要。嗱，當然你成塊面係需要保濕。咁同埋其實好多時點解你哋會出暗粒呢啲咧？有機會係因為你嗰個皮膚個角質層唔夠健康，嗰個嘅成個 condition 係比較係削弱咗嘅，咁變咗佢變得比較敏感啦，亦都擾亂咗佢油脂分泌咧，變咗你哋好容易就會有嗰啲粒粒。你個粒粒唔係因為你天生個油脂太多，係啦，而係因為你個角質層佢個成個結構有少少受損，所以令到佢唔可以正常咁樣去運作。咁喺呢個暫時性嘅階段咧，我覺得你唔係長遠需要嘅，但係可能係當個天氣真係好熱啦，又或者你真係會出粒粒嘅時候，你之至局部喺你出粒粒嘅位用 Le Creme Shine 得唔得？咁但係你 overall 你成塊面咧，你都可以用 Le Creme Bleu 去幫塊面去補水。係啦，尤其是眼啊呢啲位咧，其實我哋都想去對抗啲細紋咧。其實 Le Creme Bleu 佢裡面咧有一啲嘅紅海藻嘅成分啦，亦都有一個嘅係一啲微生物嘅成分啦，係會幫我哋做埋抗衰老，唔止保濕咁簡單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當你用完 Le Creme Bleu 之後，點解個個同學仔咧都會覺得好水潤啊，同埋個皮膚咧都開始咧好似啲紋咧越嚟越少咧，係因為你配合咗 CeraVe 再配合埋 Le Creme Bleu 啦。咁佢裡面兩個咧有一個 synergy 嘅 effect 咧，就會令到咧
我哋個皮膚會變得越嚟越飽滿嘅個底層，因為我哋充滿咗一個水分啦，同埋將成個角質嘅結構去強韌翻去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所以咧記得啊嚇，依排開始轉季咧，我真係會 recommend 你哋咧，好想你哋咧係要有一支咧 Le Creme Shawne 咧喺屋企看喺門口。我自己每一日咧依排咁熱咧，我會搽邊啲位咧？我會搽一啲我平時成日出粒粒或者會好容易出油嘅位，譬如鼻啦，譬如下巴啦。係啦，咁如果有啲朋友，譬如你 jawline 啦，呢啲位都會容易出粒粒嘅話咧，我都會建議你可以搽一搽嗰啲位。咁但係留意翻就係話，如果你個皮膚係有傷口，又或者真係又有個粒粒啦，你搽落去嘅時候，你可能會有吉吉嘅感覺，可能係10秒，係因為佢真係幫緊你殺緊菌做緊嘢，得唔得？但係呢個感覺咧係好快就會消失。咁同埋你記得之後加翻 The Cream Blue 去幫你補水咯，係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咧講住咁多先，咁但係亦都提一提你哋啊嚇，我哋3月嘅優惠咧仲有3日嘅啫，咁所以咧如果要補貨嘅話咧，不妨咧喺呢一個嘅3月優惠嘅時候把握機會啦。咁而我哋嘅 Blue Cream 啦，因為其實我都相信大家係 keep 住成日用嘅，咁所以咧留意翻你可以咧用呢個2支優惠裝咧，佢個價格咧都係非常之優惠嘅，得唔得？咁而但係因為我都好想你哋咧，可能每人咧都會可能 keep 一支 Le Creme Shawne 咧喺屋企看門口，咁所以今個月嘅3月優惠咧，我哋係專精選咗一啲咧好適合轉季嘅時候，幫你哋疏通毛孔、鎮靜皮膚嘅產品咧，俾你哋揀嘅，得唔得？好，講住咁多先。如果你哋有乜嘢咧嘅護膚問題啦，記得咧就 WhatsApp 我哋97929738，咁我 Miss Ho 咧就會咧盡快回覆你嘅問題嘅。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